啦，又嚟到睡前小鬼故嘅時間。今日感謝公子換咗，我要聽鬼故。而今日要講嘅鬼故呢，叫做揾到啦。講呢種事呢，唔知道適唔適合啦。不過反正都過咗追溯期，咁不如講出嚟啦。大約呢，喺10幾年前，我仲係中一嘅時候呢，就成日同幾個朋友一齊去咗郊區嘅一棟廢屋入面走去玩。而嗰個地方呢，係學長傳落嚟嘅。聽講呢，以前係一間汽車旅館嚟，入面仲有幾間房同埋床添。當然啦，我哋去嗰度係半夜，帶埋電筒，通常呢就聚集喺以前係廳嘅地方度傾閒偈。而入面呢，有一張梳化，雖然啲彈弓呢會聲嘅，但係呢都仲坐到。而我哋通常一齊去呢，都係4-5個人左右。嗰一度呢，對於啲古惑仔嚟講呢，係一個非常之好嘅聚集地。但係因為之前啲學長都係啲好勁嘅人嚟，而其他人呢都唔會夠膽靠近呢個地方，所以呢一度呢係我哋專屬嘅場所。而喺嗰一晚呢，我哋5個都喺個大廳嗰度傾緊偈。嗰陣呢，外面開始落起毛毛雨，傳嚟踢踢踏踏嘅聲。呢個時候呢，白痴嘅智郎竟然突然話：好想去廁所啊！平時呢，我哋都係喺外面嘅草叢解決嘅啫。但係因為落雨，所以就唔想出去。有個朋友呢，拎住手電筒照住個廳最深嗰道門，就話：嗰度咪有廁所咯。我就答佢：有係有，不過冇水喎。智郎呢，聽完就話：唔緊要啦。咁佢就拎住個電筒，然後就消失咗喺嗰道門後面。過咗一陣呢，就傳嚟佢嗰一把傻傻地嘅聲：揾到啦，揾到啦！但係過咗10分鐘、20分鐘，智郎都係冇返到嚟。終於有人忍唔住要大嗌：喂，你係咪屙緊屎啊？講完之後呢，佢就去咗嗰道門度睇下。過咗冇幾耐呢，嗰個人就成塊面白晒咁返嚟話：智郎唔喺入面喎，唔喺度，唔喺度係咩意思啊？去睇下咪知咯。於是呢，我哋就全部一齊走咗入去。嗰個地方呢，望落好似一個辦公室，有2間連住嘅房。好快呢，就會睇到入面根本就冇廁所，而更加奇怪嘅係呢，入面根本冇其他出入口。因為智郎拎走咗個電筒，所以我哋而家呢得返2個電筒啫。我哋仔細咁搜查晒可以收埋一個人嘅地方，譬如係櫃後面或者台底，但係無論點樣揾都好呢，都係揾唔到智郎嘅蹤影。異常嘅情況令我哋都嚇親，最後我哋達成咗一個共識，就係呢件事邊個都唔准講出去。講真啦，智郎屋企環境呢都唔係好正常，所以呢，即使佢個仔失蹤咗啦，佢屋企都冇報警。最後智郎呢就俾人當做失蹤人口咁樣處理，而我哋呢都冇再去過嗰一棟荒廢咗嘅旅館。過咗幾年之後呢，
我喺條街度撞返以前一齊玩嘅同學，我哋一齊去咗間 cafe 度傾偈，話題傾傾下，自然就講到當年嗰一件事啦。個同學同我講，之後佢向學長打聽嗰一棟旅館點解會俾人荒廢呢？聽到呢個原因，我成身都起晒雞皮，因為曾經有幾個客人都喺嗰度離奇失蹤。雖然學長都唔知道失蹤嘅具體情況，但係淨係呢個事實就已經足夠令人覺得心寒。講埋呢啲之後呢，個同學就耷低頭，用支飲管喺度搞得返啲冰嘅檸檬茶，成個頭飆晒冷汗。我輕輕咁拍咗佢膊頭，問佢：你做咩啊？佢沉默咗一陣之後呢，佢終於開口講：你仲記唔記得啊？嗰陣呢，智囊入去嗰度門，我係離門口最近㗎。我岌頭，我有啲印象。道門閂咗之後呢，我聽到把好細嘅聲，就係嗰句揾到啦，揾到啦。個同學成塊面青晒咁岌頭，跟住就繼續講，但係嗰把聲唔係智囊嘅。喺呢瞬間，我覺得有好幾年累積咗嘅寒意一下咁湧晒出嚟。完啦，呢個就係今日嘅鬼故啦。希望大家鍾意啊！